真係超級方便啊！咁大細幾成呢個樓盤咧，真係舒服啊！門口咧業主巴士直接到你屋企，一站式喺香港翻到你屋苑啊！翻屋企咧，你唔使擔心話坐車唔方便或者唔識坐車嘅。咁而家呢個樓盤咧，10萬蚊首期，送2地車牌，送埋產權車位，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，拎個包包就可以入住啦。有2房、3房、4房、5房都有得揀嘅，即係剛需或者想過嚟度假、退休養老嘅朋友咧，呢個屋苑真係值得考慮嘅。入邊屋苑咧已經係現兜兜現成噶啦，小區環境係超級靚仔，有泳池、有會所，超級舒服嘅一個新樓盤啊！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先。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小區啦，呢個環境咧係超級舒服嘅，樓下咧係有泳池，佢嘅樓間距咧係超級闊落嘅。好舒服嘅一個新樓盤啊！喺度退休養老咧，真係喺度他條享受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嗱，全部現兜兜現成噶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房先。到嚟示範單位，佢係2梯3伙嘅。咁呢邊咧係2個大嘅142平方，2個5房嘅單位啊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122平方嘅5房，佢都係可以做到5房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入戶嘅地方啦，佢係公共嘅地方，入嚟咧。呢個位置你可以做間房啦，或者你嘅鞋櫃、收納櫃都冇問題嘅。咁入嚟咧，呢個係主門口，入你嘅屋企門口嚟嘅。入嚟之後咧，嗱睇睇，佢係飛機戶型，做到飛機戶型4房，入嚟就係4房，門口1房，可以做到5房。嗱，廚房咧呢啲冚唪唥都係交房標準嚟嘅，個空間都唔錯，122平方，大區總價咧係200萬左右嘅啫，10萬蚊首期，呢個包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咁我哋睇下房間嘅佈局先。呢個客廳、陽台，佢陽台咧睇出去景觀係超級靚仔嘅，泳池啦，同埋我哋嘅大門口。大門口出去咧就係你坐巴士翻去香港嘅地方嚟嘅。所以呢個樓盤咧，香港朋友坐車係一站式直接翻到香港嘅荃灣啦、太子啊、尖沙咀呢啲地方嘅，超級方便，唔使話擔心坐車唔識坐車或者你打車唔方便。嗱，呢間房咧，客房佢有個衣帽間做到俾你啦，個空間都唔錯嘅，所以122平方做到5房咧係超級實用嘅。過嚟咧，呢個係主臥啦，帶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個2米嘅大床啦，3邊落床啊，睇出去園林景觀，佢視野都唔錯嘅。所以呢個樓盤咧係現兜兜現成噶啦，你買落嚟咧唔使等，可以拎個包包就入住噶啦。咁我哋再睇睇隔籬呢邊2間房嘅。嗱，呢個餐廳喺度食飯，呢個酒櫃一排嘅酒櫃係咪好舒服、好溫馨嘅房間呢？嗱，呢兩邊咧係2間房嘅，可以作為兒童房啦，或者長輩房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中間咧係一個洗手間位置啦。嗱，所以2間房超級靚仔嘅5房單位啊！呢套5房咧，呢套122平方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睇一睇142平方嘅大5房，佢係做到3個洗手間嘅，過嚟睇睇先。嗱，呢邊咧係我哋嘅交房標準，睇睇呢個交標先。你而家所見咧就係咁樣嘅交房標準啦。咁到時候咧，佢安排到全屋嘅家私電器俾你，拎個包包就可以入住啦。你睇睇先，呢啲入戶嘅鞋櫃啦、收納櫃啊，都係做好晒噶啦。咁呢間房咧係全部贈送俾你嘅，你可以作為一個士多房啦，或者雜物房都冇問題嘅。佢係做到南北通雙陽台嘅一個戶型啊！嗱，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啦、廚房位置啦。廚房咧係一個 U 型嘅設計啦，整體個空間都係超級大嘅。雙門嘅冰箱位置咧都係安排到位噶啦，個空間係超級足嘅咧。呢個咧係我哋嘅曬陽台，睇出去咧就係呢個方向嘅園林景觀，整體個樓間距咧係超級舒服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呢邊嘅主陽台、大陽台啦，呢邊係我哋嘅客廳位置。嗱，出嚟主陽台咧就係睇我哋嘅泳池。哇！呢個景觀係咪超級舒服啊？睇出去好開揚噶，採光通透，通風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下房間嘅佈局先。嗱，第一間房啦，個空間都唔錯嘅。過嚟咧，呢間房可以作為一個套房或者長輩房都冇問題嘅，帶一個洗手間嘅。所以佢呢個142做到5房咧係有3個洗手間。嗱，呢邊咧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。咁呢邊咧係第3間房啦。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主臥，呢個主臥嘅空間夠大啊，2米嘅大床安排到位都冇問題。過嚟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，
佢係做到有浴缸俾你㗎，大佬係咪好舒服咧？喺度浸下啦，都冇問題嘅。雙盤嘅一個洗漱嘅位置，超級舒服嘅。咁我哋就係咁樣一套5房單位，咁大細幾成啊？而家加推嘅樓王單位20棟嘅，全屋家私電器，呢個包包就入住㗎啦。有中意嘅朋友咧，訂閱我嘅頻道，發3個6或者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